呢度係啦。咁核突嘅，我都係話核突啊！咁核突嘅你，你個位好靚嘅喎，好核突喎！靜靜地打添，唔准開口，唔准開口。要啊，客氣啦，第三隻啦，客氣啦。乜㗎啦？第三隻啦，因為我兩邊差唔多，同咗呢邊啦，我3邊都差唔多啊！我揀咗另外一邊走啦嘛，萬子仲差咗，打到而家仲3邊咩？機會做翻最最都好。又要收工。6張係咯啫， 6張要收工，係咯，即係我個格言係9張，我都係，坐下交喎。我都係講下先仲要啫。啲童子死到咁樣㗎咯，切痛啊！我講下啫，我唔係講低啊！我哋嘅格言係9張㗎嘛，永遠都係咁講㗎啦。咁啊咁我打埋一隻9張，我係咪要收工咧？張嚟啦，最多真係呢呢啲變晒黑色就好啦，或者紫色。後尾我哋我哋就粉紅色好靚，我都覺得靚，咩嘢靚啊？粉紅嗰隻色咯。2蚊嗰隻粉紅色好靚。冇。咁犀利嘅，絕張都可以摸到分。唔要你都係咁嘅。唔要。咦，張7萬都要攞，人哋都諗住唔做㗎嘛。咁咪好似做得啱喎。佢做得啱咁遠我哋。唔係啊，我話我都做得啱啊。如果繼續係攞嗰啲咯，咁咪如果唔要。咁問我啦，一定中意咁㗎啦。夠啦，我實俾你㗎6張， 6張就冇問題唔係9張，9張要諗諗。 9張我都會俾通。總之打呢隻攞翻晒，如果攞2隻啊，但係唔得，同中係我最攞，我打唔到。5番啊5番，攞錯。又俾多幾個你，俾多啲你。中咪都要揾我搶。係咪唱得好開心啊？咁樣。翻個10蚊。好翻。
轉會，唔使走咁快喎。哇！兄弟姊妹唔好走咁快喎。點咯？幫我唱好嘛？哇！我俾你，你俾60我8，我咪找咗52俾你咯。我冇收過。係咪？係啊，我將我找咗你俾你睇下有冇52？我找咗我。咦，我找咗俾你，俾你係啊，啊！找咗一個係你找咗唔好個意思啊2、4、6、8、10啱啊嘛。咁你俾60我啊？好啊。我係俾48你，你找俾佢。係啦。好。收冇。唔怕，有得睇。唔好意思啊，找咗一個，得找先先。沒有。仲未話俾我聽做咩喎？做萬子咯，簡單去睇咪全世界係萬子咯，係嘛？全世界萬子咯。哎呀，曬我唔知做咩啊嘛。曬啲料。哎呀，嘥咗。你都係，係啊，你又係唔知做咩？哇真係嘥咗。佢係做嗯，佢對要嘥啲，佢有翻嘅。等下再試下先。我都想做。嗯，係咪啦？佢哋對好啫，佢話唔係唔做㗎。嗯，哇，好多啦。唉，唔做。都有啲空啦，好曬啊！一索50蚊咪係咯。傻傻聲。一人一對。啊得。樓下有人。呢個。
嘅。藍圈就見下香啲。你個位啲睇靚過呢個位啊嘛，見下啦，而家我都嘛，人衰都用得，我都覺得係係嘛，yes，冇錯，你講得啱。你今日講嘢幾啱和超啊！通四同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未落未望，要收口先至可以嗌得出。我你唔見我停咗，陣間都唔掂。我都話痛啊，真係痛啊！真係好痛啊我仲有，我全部得一隻啊嘛，我得一隻嘅，咁冇理由打自己。打咗，咁又係。打埋呢個啦，太多番紙啦，呢啲太多番紙，留翻啲有番嘅啲就。落咗成，唔緊要，呢啲冇乜用。嗰個冇嘛，咁呀，有啊，都係慢沖餐下場，係喎，四番打得啦，即係唔係太有用。四分就四分啦。係咯，四番。仲未打得。乜都碰晒啊！哇，好多嘅。一萬碰，一萬咪冇意思。好啦有一隻就，OK，即係你鴛鴦。一單眼皮雙眼皮嘅分別，九萬都冇。做乜嘢啊你？你做乜嘢啊你？未瞓醒啊？係啊。哎呀，我又做乜嘢打我突最中意然間唔知做乜嘢喎啊！真係睇錯咗。我啲手吸引啊，係啊，我都冇錯睇到吸引啊。你學啊？出下就嚟睇下俾你。咁打支隻先。
啊你係咪啊？ 4萬，唔好意思，唔該晒。有時我都會嘅。二十。知啊。開個靚缸啦，咁要多翻㗎嘛，喺度放你多翻。素日飯，成攞呢啲垃圾㗎。嗱有1萬打。死法咁打呢兩隻俾你啦，嘥咗啲嚟。我唔想冇屎忽，哎呀，係咪先死神啊要1隻2隻3隻。食啦，佢食好大嘅，咪咯，你叫佢食啊？咪咯， 10個咯喎。所以我先打番子啫嘛。啊，驗數都講唔唔好啊！冇你啊！我未啊，我就係知道佢危險，所以我先打番子俾你哋。係咯，滾都出啊，白板。根本佢係獨家有隻花嘛，我梗係打番子啦。我又做緊清一色啦，有翻44，都係唔好俾你坐翻呢個位。你坐嗰個位冇呢個。係啊係啊。琴日坐呢個琴係咁食。沖涼水啦。呢個你40執到佢最熱嗰我個。驗錄啦，總之呢個斬件我找咗啦記得邊棟啊？ 244。攞住你，啊，俾兩棟。 15蚊。即係仲有10%，冇俾佢食啊！係啊，10蚊嚟啊！㗎，冇咗個 jackpot 啦，冇咗啦，又有回個。我食翻。係嘛？清完俾唔到你，清最多俾番子你。呢個我食太舒服啦，啱你坐。同埋個更涼啊，唔要先啊！好涼快啊！唔係啊，唔係講個位啊，係講個位坐得舒服，先啊！呢部坐得舒服，先啊！空。呢個。真係嚟嘅，睇先好。我一對我先打嘅。不要了，不要了。好。好漂亮啊！走咗都有加，你打到有攞有就嚟爆。分。嗱，我
是蟲唔同啊。係啊，鹽白。哇！喺牛子啊，不如咁流款。今日第四一頓，我唔要喎，一歲四一頓打完啦。好啦。七頭對，我看的了。哇！我摸啦。
你覺唔覺得咧？冇咗個即刻打得好似冇咁開心咁㗎？冇啦，空要打啲好似衝住個即刻，好似特別有衝勁啲。我覺得緊張少少咯，即係人哋嗰啲大啲就咁你就貪啲。大嗰啲就睇住。真係冇乜感覺㗎，幾百蚊，你上到過千蚊先有少少感覺。係啊，都係嘅。你就會捍衛個 jackpot 啦，留意你冇試過打個 jackpot 大到你係願意打9翻俾人食嘅。咁都係。係因為個 jackpot 大，你就要守護住 jackpot，你9翻你都照打。係啊。呢下你先係好玩，先係正。啱。10蚊有時都堆到1000蚊嘅，打16圈就堆到嘅啦。我堆到啊！我上次咪攞咗咯，攞成千蚊攞喎完係啊，跟住攞完阿 KK 最尾先食嗰一鋪，我早好一鋪攞係嘛？我係捱2鋪啊，連續。嗰下先好，就係堆到好勁，大家都快啲摸和啦，唔好分咗佢啦咁樣，點知俾你清咗啦。係啊，跟住清完，跟住轉個頭我一鋪，起碼佢都仲有40蚊攞。堆磨咗一鋪，跟住俾佢摸翻。唉，啲細啲。點解你咁冇誠意㗎？係咪？細啲我冇話俾大佢食喎。冇誠意啊！細啲啊嘛，俾我梗係唔俾大啦，俾細啲啊嘛。幫補下家計啊嘛，還富於民。但係我哋走啦，施比受更有福。唉，走唔到啦。8頭。少喎。我又好想玩，但係玩嚟啱啱好做乜咧？係。唔好玩啦，玩出禍來。唔可以留俾你啦。打咗我知。
嗯。做咩唔要咧？要咗全部攞晒過嚟啊！唉，咁我做咩唔要咧？你啲傻，你自己唔要啊？我話我鬧緊我自己，點點解我要怪人咧？係啊，好怪做乜你唔要啊？係咯，我咪鬧緊我自己，做咩唔要咧？飲啊飲！因為你想做對佢，而家先拆。咩唔要啫你？而家要啦，而家所有嘢佢都要噶啦。咁唔知啊，要啦，攞多塊垃圾過嚟。要。嗱，冇3萬紙喎，就唔知。有2、3萬啦，起碼。冇瞓低睇啲大垃圾。做好多。你收雜質因為佢話唔食貨㗎。食貨。check 先，唔等佢。所以咩？係啊。買紅色。車埋雙唔夠好咯。check 先。同佢 check 佢。唔打咯，直情咯。好啊，又唔知。食㗎啦。佢仲有嗰啲未出啊嘛。佢冇。嚇？仲有咩未出啊？白哦，佢冇啊。係嘛？冇㗎，佢冇㗎。佢冇啦，睇就知。係咩？係啊，你誤會咗佢仲有一隻。係。冇㗎啦。你睇你打咁多嘅？冇得。萬子獨家。你誤會咗。最多可能嗰個仲眼啫，嗰個佢話。睇幾陣先？啊，係咪冇啊？摸翻嚟嘅啫，佢都係。冇錯。我都話佢冇啊。而而家你先知啊！唉，你太遲啦，你真係。摸住萬子。我成日諗住佢仲有隻白板喎。快食咗啦！食真係俾你嘢啫。吹脹我真係唔知啊！嗰啲幾危險啲文食摸呢隻點咁大？我俾我摸我。你唔講我真係唔知一喎。早已經唔打啦。唔使講嘅，睇到㗎嘛，好少萬子啫嘛。邊攞到佢啫？你打呢隻點碰？打呢隻點碰啊！打呢隻啊嘛！係都唔知哎呀，真係你七同點碰到咧？好彩摸唔到咋，我4萬呢啲都有得碰㗎，佢打手隻點碰咩？你打嚟七同。我以為你食㗎，都4萬8萬一隻一4萬堂。佢話佢唔要4萬，你信佢啦，佢唔講大話咧。我梗係叫得好容易叫嘅嘢啦，捉到俾你哋學得咗咁解啫咩咩？嘢好用？就係萬子。翻去睇面。好。我叫369萬啊一隻都冇。 ，3萬啊？我打嘅3萬。我一隻都冇。我有一隻我係一隻萬子都冇，不知幾震嘅。所以咪咯，我都係臨尾攞隻9萬咋。佢
話冇嗰時候，我心諗我哋都冇萬字。我而家咪摸一隻萬字搞。咁啱你摸咗啫，如果跌一跌落去，企喺度啦，又實翻嘅啦，幾肯定。聽到啊！阿 K 呢把聲喎，都幾嘈。我喺出邊食嘢，我就點解突然間會有阿 K 呢把聲？佢成日話唔嘈，要嘈。成日都係咁話叫嘈係咁，但係佢話唔嘈㗎。攞咗。我知，我買翻好隻牌啫。慳嘅。要你嗰隻都諗緊。其實我唔應該上。俾多謝你。唔好怪自己啦，過咗去就由佢啦。係唔好好似阿隻咁。係咯，阿姐揞都極愛嘅，過咗佢就由佢啦。會死人！俾多謝你。哇！死人啦！死人啦！我走慢咗啦。走慢咗你。走咯，如果爛翻好啲。攞番子咪實翻咯。係咩？睇下隻藍啊，紅中啊。紅中睇下咩番子咯。好啦，誒，小感謝。有小感謝。哇！唔錯嘅先。呢啲。小灣。哎呀！ Too much。1、2、3、4、5番呢啲最多，最多係呢啲。3張嚟㗎啦，好有誠意㗎。我係呢啲嚟㗎。哦吼！小黑大絕好辛苦，冇打啦。藝術喺度教校。誒，唔該晒。打正隻藍。睇下，都有咁多啦。打正隻藍。我度。所以我同你拆起手。咩啊？6番啊？中唔知你啊？一啊！啊10 sorry，順錯咗啦，你係。睇咗3身。
個上品。紅咗同錢，唉，好多萬紙啊！要啊！哇！死花得嘅，三隻都冇事。一二三，我睇錯咗，我想打呢隻，我成日搞錯咗。紅仲有機會咩？有。幾晚啊？冇，應該冇機會。我永遠對自己有信心。係好事嚟嘅。睇你有信心我就咁打，如果你唔話冇信心冇所謂你真係我唔知我打。你有信心。哇！好。好，大嘅信心真係會。妹妹。三隻。我打咗啦，已經打咗好多。啲索子應該冇料到啦。為咗呢一隻咁嘅棋，索子應該冇料到。為咗一隻長咩海，我中意嘅。咩袋？你都有長咩袋啊？為咗隻長咩袋？唔夠斜咩袋？多幾隻斜咩袋？有嘛？斜咩袋？我哋啦，幾塊？嚇？我哋撈㗎。我得因為10塊都話冇啊，九啊，9冇隻，雙花西先係。計唔計海底撈魚喎？計啊計下啦嚇。計啊9番啦。自摸白板海底撈啊嘛。三同啫，92。哇！長咩袋？我係長咩啱啊你，打就打就打翻咯。我打就打翻啊！ 78192，依家係有一。我差多啲咯。我哋都打西俾你一打西就唔係啦。 10番啊！係咪我打色啊？係咪？我一隻西，我做一隻白板。長咩？係啊係啊係啊！你打西就結果10番，因為西多雙花西啊嘛。點解你會插定咁我隻西我唔打啦，咁落萬幾咁點啫？係嘛？明唔明啊？咁白板咁咯。啊都唔係嘅，你萬子可以數下你嘅多。我驚你萬幾嘛？有人打，有人打，有人打咗佢。奇怪咧，打我哋又氣喎。
唔係啊，個人要我哋又得到溫暖。咁殘忍。加油啊，Michelle！做咩啊？叫你快啲加油咯！哦，我唔落啊，好驚啊！打晒啦，打晒啲牌，呢啲，做呢啲。有冇咁細喎？有時有啲咁細就，我哋個個都。哎呀，繼續。有嘢試啦，有嘢出啦。哇，又試一隻，三分我又想打頂你，我又唔知打咩，你可以頂呢啲。求其啦。三總之唔係索子就得啦，嗬。我梗係唔打啦。番字咧都唔打得。四哇！好味完嚟啫，三番都播。你啊，好犀利！梗係啦，我哋俾緊你食㗎啦嘛。三番都播啦。我頂嘥咗一對啦。你咪叫緊我嘅咩？嚇？未叫我。孖三啊孖三你孖四先有用喎。孖四先有用你嗰度裝咩？唔係啊，佢遞俾我㗎個鐘。我睇咗嗰個裝喺係啊，個好多時候都係㗎嘛。係啊。幾多？啊， 5分啫5分。叫天一孖三。我頭先打第一隻佢都食。係啊，我諗佢撞下2分啫嘛，5分我都俾佢啦，5分都俾佢啦，我都驚㗎，揸住呢度成大隻都係作者，我全部都係盲子嚟。邊夠膽打啫？3加做萬子，冇盲冇錯盲啊嘛。打俾你。咁早打俾你。咪係咯，早啲打咗俾你，我咪唔打咯。打過你6張，係咩？你個格言就6張㗎，我9張。 6張，而家我快啲要咗佢先。所以你最中意封住人打，所以你又打6張，我係啲其他可以封一陣。冇晒咯。摸下摸啊要。菜唔摸，菜唔摸。打少加幾好，一6張就可以封到你封。嗱6張啦。好，多謝你，反正我都氣緊嘅。咁快？咁快氣完啊！你睇啲報紙仲有幾多隻？鄭家又要係咪？我俾你手入面啦。我就放。守咗好耐啦，我放。我一定同你守。隻都有喎。好，試下先。加一。我諗下先，如果係呢個嘅你係咪嚇我㗎？話，係啊，嚇
好啲啊？哇！好似好大咁嘅。幾大啦佢？佢個兜佢個波都唔細㗎。你唔好咁鹹濕啦！我男人唔怕啦，我男人唔怕嘅。呢個廣大嘅觀係啊！我唔記得咗做緊。都話唔好買眾，廣大嘅觀眾冇男人嘅，原來全部女人。哎呀，真係冇男人。我都係啊！我要女人。即係跟住食驚嘅咩？冇咋，你打我。我知。咦？唔係㗎。哇！十番咯。係啊。哇！我出衝咪又係死，唔係啊，你出分9番㗎。出埋9番。誒有少少。唉，出衝就唔係啊！孖一都係9番啫嘛。我打㗎，有痛啦，我痛啊！我都話我想要女人，我要2、5筒㗎嘛，我要女人。唉，我打啦。 2、5咯。唔剩翻。好啦，交個重任俾你啦。揾你出風雨，就講翻嚟貴啊，10劃都未有一撇。費事摸到我先至俾人食啦，咁煩。咗佢。我都差唔多㗎啦，我覺得。搣咗佢。差唔多要死㗎啦。死緊啦！俾咯，嗱3張嚟㗎嗱。係。3張嚟㗎，我睇唔到添。個個都打俾你食啊！個個都冇你食啊！我自己攞。咩叫？都未叫。你睇到啊？唔係啊，我講我未叫糊啊。我都未叫糊喎。你都係我啊，更加一句都未講。我未叫糊。唉，唔係啊嘛，仲要12張？係啊，你冇打，我未叫糊真係。唔打啦咁。12張點打啫？又要人哋包。你最弊你係挖住啊嘛，你唔挖住咪唔同咯。唉，都唔知點打。
好多，呢只咩生？搞啲啲嘅講，屌，我真係好黑，你學埋一隻啊，而家唔係好黑唔係咩？好弱啊，即係好弱，佢嘅係啊有時。好弱啊，弱到咧，阿 K K 話你睇醫生未啫？睇醫生啦，由開場講到散場冇藥，你睇醫生啦。係喎，你係喎，笑到我哋碌地啊！真係，係喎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， K K 都唔忍我啦，已經由頭忍到落尾啦。係啊，都冇乜出聲㗎唔出聲㗎啦，由頭嗌到落好尾，弱啊！佢係仲係贏錢啊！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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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弱係啊係啊，好弱啊！你入完未啊？睇醫生啦咁啊！而家仲未到喎，真係交幾日？好弱啊！好弱啦，好耐冇食糊啦，好弱啊！成包好餓啊！有好仲係咁嘅，呢個我攞隻牙咁嚟，痛。浪漫。啲牌好厚，唔係好弱。嗰啲牌次次都係好厚，好弱啊！都係喺後邊。你睇同而家，你話弱唔弱先？你話弱唔弱打先？馬仔真係落翻落。係咪弱啊？好弱啊！係啊係啊，好弱，係咪好弱啊？啱你啫，打馬仔我3隻1買。你真係好弱啊！係咪啊？一對都冇，佢打對男咯，喺出邊。喺出邊啊嘛，唔係自己手入邊啊嘛。打佢咪冇男嘅，咁咪好正。你又叻㗎啦，控晒嗰幾對，唔係咯，就唔係好弱啊，係。 2、3、4同跟住攞弱2啊，多啲咯，係。四萬啦。食飯啊！嗰隻就唔俾㗎啦，好驚，嗰隻又唔落得啦，我你唔手啦。而家由9張6張變3張，係啊。 3張就冇得落㗎。你越嚟越驚嘅。我喺度打緊我自己亂咁打，爽打個鋼板都唔知我咩。鋼碗買呢啲唔啱㗎，轉唔翻嘅話。有都係都算多嘅啲嘛。打出嚟。放啦。我又落俾你。叫啦，啱啱叫到5索啊！我想做埋哎呀，又出鐘啦！六分㗎啦打，6分鐘。好耐冇做嗰個成日。唔係啊，係啊。打咗咯，未放俾佢，以為睇咗有。8、
最叻就係睇錯色，打撞下一齊睇兩粒㗎嘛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哋唔係個，我哋做計，係咩？我哋即係你都係打3粒㗎？我哋打兩粒。我打3個色。咁得意打個唔係打3粒色㗎？係咯，而家仲得意。哦，係咪？打實得嘅，但係少啲咯。多數好似又係2粒係咪啊？我都唔記得咯。喂，你搞清楚先，2粒定3粒啊？唔記得咗。你話事啊，你唔係2啊3係咯啊。正常應該係2粒嘅，正所有好似係喎正常係2粒嘅，做牌又3。嗯，仲有啲人係計大細先添。係啊。絕春都冇。嗯。通。咁靚咯。一般冇咗。嚇！你係唔想放？咩圈？北啊，北啊，西係有嘅。好。做投資產通。有嚟啊！係啊。同埋時不與我。跟住隻手啊！要俾翻你。好。得意啦！啱唔啱啊？我未攞尾啊嘛。你攞第2家。啱咯。我都未得。加油！後補後補。通常第一隻咧，我就係碰嘅啫，我唔會上。通。康仔就上，有得上就上。唔上咪有得上咯。 3、7張呢一隻要上，我睇啲音唔通你偏張3你都唔上啊？都唔上。你睇下我哋個個都唔上嘅，你啊特別厲害嘅啫，通。你7張都唔上，有1、2啊、8、9打到㗎嘛。咁咪冇咁平咯。想下就有。不過各有各打法，孖沙冇用。有啲牌有得上開心，一個係冇得上。點解啊？點解會冇得上嘅？你讚我冇牌俾你上啊？你而家係炸型嘅喎，唔係啊，係讚我牌啊！讚你啊！讚緊我。你打嚟我都要唔到㗎。哇！驚啊驚啊！6張你真係嚇親，佢唔打㗎啦。我唔打。係啊，6張唔打㗎啦。我飲汽水咪得咯。係哇！啊我真係飲記得，我哋呢啲幾快飛出去啊！你下家一晒咗。整一成我都冇。普通對對，哎呀！你摸仲多啊！普通我要呢個好。係啊，係啊。普通對對唔驚。對。通。
啊！跌咗落街。使唔使咁多啊？都係做到。使唔使啊？痛啊！二波。唔搞啦，你個個錢冇，個個錢冇乜。唔搞啦。哇！仲更加忙，個個都對對糊，呢個兩個。對對糊都唔想輸啦！呢個 moment。哇！間好呢隻。哇！咁多質素㗎你。佢剩翻4隻牌，佢話我哋冇4隻煙嘅佢話呢隻牌真係唉，冇真係牌打，係啊，4隻煙我攞嘢嘅，飲。好危險啊！佢好話。危險啊！我哋10隻牌都有機會冇牌打，佢話4隻。啊，都好正啊，唔好到後尾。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咁樣。哇！我幾正！都咁樣㗎。哇！多多，唔好到後尾幾正。係啊，3萬。打咩好咧？第12圈6點，係啊，我搬出嚟食飯啊！即係依家第12啦喎，下一個仲有4圈咯，有4圈。正啊！魚生有得食就奇啦呢啲。
아. 여기 còn xong sẽ thòng xí thống đây 우와. 그거
5分。 5分。嗰度唱。喂，又係10分。